歡迎嚟到辣椒黑咖啡，係啦。今集講咩呢？就我諗大家都應該有機會涉獵過或者接觸過，就係交友 app，係啦。呢個年紀都好難冇玩過。同埋而家我覺得大家唔會好介意話玩個交友 app 啦，即係以前可能會介意，但係而家應該冇乜人會忌諱講交友 app。咁你有冇玩過咩交友 app 啊？其實我一定有玩過喎。係你通常出名嗰啲咩 Tinder 咩係咪有個叫咩 Bumble？係。仲有 Coffee Meets Bagel，好多好多。呢三個我都玩過，跟住我仲有玩過拍拖 Good Night。拍拖係一個 app 嚟㗎，都係交友 app 咯，拍拖係啦。Good Night 係咩？傾電話嗰個。係啊，傾電話嗰個。我喺嗰個我唔都算交友嘅，但係我唔覺得係拍拖。聲音交友咯。都唔係㗎，嗰時我都傾過一個導演嘅，好搞笑。但係我最後即係我都成日傾咗成晚好好傾，我都以為我哋會交換 contact，會再約見面，但係佢冇咯。即係我覺得個 app 上面啲人可能真係都唔會太，即係未必會行到見面呢一步咯。我覺得呢個 app 我有玩過，我嗰時係咩咧？係有個朋友同我講話幾有趣。咁我見夜晚即係好似冇人傾電話，我揾個人。係因為我哋兩個都好中意玩人傾電話。我當係傾個電話咁樣啦。咁跟住我發覺你如果同男仔傾偈嘅咧，即係一定係有啲鹹濕部分嘅。哦，係啊，因為電話嘛，呢件事好易。我一遇到一聽到呢啲，我即刻㗎啦，即係馬上 cut。即係嗰啲。我覺得初頭，我覺得個 app 啱啱開始冇咁多鹹濕佬，但係之後應該越嚟越多。咁不如講翻啦。咁你覺得 Tinder、Bumble 同埋 Coffee Meets Bagel 有咩特色啊？係啊。或者邊一個你特別想講下啦，即係其實我想講唔係呢三個，我覺得都算Tinder，我覺得係比較多假人咯。係啊，我都遇過美軍嘅喺 Tinder。但我想講嘅係講另一個叫 Hey Mandy，好搞笑，因為我個朋友叫 Mandy，佢玩呢個 app 啦，跟住佢就話玩 Hey Mandy，所以我一直都好記得。咁其實我嗰陣時唔係想交友，亦都唔係話想揾另一半，但我純粹覺得咧，聽講呢個 app 咧係好速食嘅，佢好搞笑嘅，佢係完全唔會需要你 upload，平時正常要 upload 嗰啲相啊資料，佢係完全唔需要。你入去嘅，你有冇玩過？即係其實喺虛擬身份咯，可以。你有冇玩過？我冇啊，因為我聽人講個 app 個風評麻麻地，所以我冇玩過。即食，我覺得係貨即食嘅。我聽人講係好多已婚嘅男士或者女士玩，所以我真係搞唔掂。因為佢好有趣㗎，咁我嗰陣時咧就好好奇咁 download 咗啦。佢咧就係你一入去嘅時候，好似就係即刻有一個位，你即刻可以打一個句子嘅。係。然後你打完之後，人哋睇到你嗰個名，其實就係嗰個句子咯。哦，即係例如譬如今天天氣很好，就係我個名。係啦。即係其實你唔需要打其他嘢，你就係譬如你可以。咁係咩？即係咩方式交友啊？即係純粹係一個 status 去交友。啲人可能會講話人妻乜乜35歲人妻嗰啲，即係可能將自己最想要嘅嘢講出嚟，可能唔知咩可能話大 JJ 咁樣。係啦，會。好似我記得係。因為我好快 delete 咗，因為我又唔係真係放啲貓碎碎貨咁樣。佢係會將一啲 keywords 傾偈嘅時候咧，佢會變咗星星咯。即係可能譬如性就會變咗星星。OK，係啦。咁你個 friend 玩嘅時候係有咩？但佢係真係想揾真愛嘅喎。咁就唔係呢個 app 咯。但係我都有個 friend 咧，真係講真喺呢個 app 度，最後係識咗佢而家嘅老公。你講 Hey Mandy？識咗佢而家嘅老公。係，當時都係咯，都真係一個成功嘅例子嚟嘅。咁但係我覺得成功例子唔多，同埋我諗當時因為佢哋兩個都係一個叫做離婚嘅狀態，所以我相信上面係頗多一啲偽單身或者係真係準備單身或者係單身。咁都好多，我諗唔單止 Hey Mandy， 所有 app 其實只要嗰個人想假，佢就係假㗎啦。但係我唔知點解 Hey Mandy 係真係普遍啲人都係講話係比較多，係啊，因為你咩資料都唔使嘛。Exactly， 好多人做第三者，或者好多人揾婚外情啊，揾 SP，甚至乎嗰陣時我學咗個 term 啊，叫做 SL。Secret Lover 係啦，我初頭都以為係 Secret Lover 啦，但係唔係，係錯，係咩？係 Second Lover。我好似聽到Second Lover 都出埋嚟，即係大家成日聽好多咩Friends with Benefit 啊，或者係 SP 啊，或者係 Secret Lover 同 Second Lover 有咩分別啊？都係 secret 嘅咧，佢要唔係。即係擺到明啦，即係咁你 second lover， 即係我講到明我有 first lover 咯，即係你只係我 second 咯。哦 OK，即係我唔係淨係我哋一個，係啦咁咯。
Secret Second Lover，SSL 而家可以多講。OK，係啦。但我想分享一個好快岔開。Hey Mandy 咧，我曾經試過咧聽到一個保險嘅 agent，佢喺嗰度揾到生意。唔係啩？我係覺得心諗有乜嘢人會喺Hey Mandy 度識人買保險啊？Work 唔 work？咁係咪真係成功簽到單？成功簽到單，仲要唔止啊！不過我 feel 到 Hey Mandy 好似整體嚟講係比較多啲年紀大啲嘅，所以我覺得可能嗰啲有經濟能力 exactly 啦，即係真係嘅，因為好多都係即係頭先咁講，可能離咗婚或者婚外情嗰啲，咁其實佢哋嘅經濟能力係一定比起嗰啲後生嗰啲係好。係啊，我就比較悶咯，我嗰陣時玩，因為我好多時都唔係真係認真 search，即係為咗揾另一半咯，純粹好奇，咁好快就已經即係玩，純粹業務探索同埋我冇做。軟件嘅係開拓，係啦，你咧？聽講你好有經驗喎，還好啦，因為我其實每個 app 都玩唔多過一個禮拜，因為我冇乜耐性嘅我人，同埋我講真，我工作都忙，所以我又唔會玩好長。但係我覺得其實 Tinder、Bumble 同 Coffee Meets Bagel 確實都各自有啲唔同，即係例如 Bumble 會多啲鬼佬啦，咁 Coffee Meets Bagel 真係多啲 local， 同埋我覺得會多啲高質啲啊，相對。其實我覺得認真啲咧。認真啲係 Coffee Meets Bagel，但係你話係咪高質啲？我覺得都唔係，因為你睇下你點樣定義高質咯，即係可能 Coffee Meets Bagel 係會多少少一啲做一啲我覺得會係比較正經啲嘅職業咯，即係可能政府啊或者係老師啊嗰啲嗰類型嘅背景係啦，好少即係乖仔啲嘅，即係 Coffee Meets Bagel，但係 Bumble 就鬼佬多咁，或者好似我聽朋友講啦，去玩嘅時候都會多啲可能做 finance 啊或者啲比較銀行啊嗰類型嘅人，好似會多啲。咁但係我覺得都唔係好關事嘅，即係可能純粹咁啱可能 match 到嘅。但係我覺得 Bumble 嘅人整體都係會 flirty 啲嘅，會比較同埋因為 Bumble 係女仔做主動㗎嘛。咁另外 Tinder 咧，因為我好耐之前咧，真係第一個玩嘅都係個 app，咁感覺上就真係學你話齋多啲假人啦，多啲詐騙。所以你可能會 match 到個古天樂喺嗰度，一啲相全部都係啲假人。咁又冇至於。我曾經見過一個咧係即係咁好笑，即係佢黃宗澤啲相啊。其實你揾啲假人都好，你可唔可以？我覺得最誇張我都係 match 到嗰啲美軍，即係嗰啲叫做電騙咯。咁但係你話 Tinder 啲人就會係相對地講嘢可能會激進少少嘅。但係當然啦，我都係嗰句，因為我玩嘅時間唔長，所以我唔能夠以偏概全啦。其實你問我玩 app， 即係大家成日話究竟識唔識到人咧，或者識唔識到真愛？你識唔識到？我識唔到，會約到出嚟見嘅都10個以上嘅應該，如果冇記錯。因為雖然我玩好短，但係我好容易好快約到人見。你樣樣都玩一個禮拜都有10個都算。係啊，因為我好快嘅，我覺得唔好嘥時間啦，快啲見啦，見完啱咪啱，唔啱咪算，即係講緣分咯，即係好老土咁講。識人就一定識到嘅，但係能唔能夠一齊？係啦，你話真愛冇遇到咯。咁我諗嗰陣時我點解玩咧，都係因為有個朋友同我講話，佢啲 friend 就係喺個 app 度識到，真係揾到真愛。係啦，識到佢另一半，識到佢老公老婆，咁係咁鼓勵我玩，所以我先去玩。咁但係turns out我就冇，我唔好彩啦嚇，我冇識到咯。咁如果唔玩咧，係有咩途徑識人咧？即係我覺得，即係香港又大家都工作忙碌啦，咁同埋香港人又自尊心都比較強。係啊，咁你而家好少少嘅。係咯，咁你即係我當啦。如果你覺得除咗玩交友 app，其實仲有冇啲咩途徑係識人？你相對地會覺得比較可靠啲啊？或者都好睇人嘅。我自己係 prefer 可能同嗰個人真係會相處，可能私底下大家 gathering，我哋又首先冇咁老監。你唔啱傾，你咪唔好傾咯，你咪揾第二個傾咯。咁我就見有啲朋友都真係會試過去 speed dating 啦，或者去一啲 party 啦，即係一啲 gathering 啦。咁甚至乎其實亦都有朋友係可能透過入去一啲商會啦，一啲即係類似工作上嘅場合去識到人啦。咁即係而家興啲人中意去教會識人。我係咩？咩我都返教會，但係乖仔啲。唔係，但係我覺得呢件事完全係偏離，但係偏離曬佢本身。即係我哋唔係要討論宗教，但係我係覺得無論你係信啲咩都好，你都要尊重嗰個宗教噶嘛。有啲人係話佢唔係信嗰個宗教，譬如基督教咁樣啦，佢唔係信噶，但係佢就覺得聽講可能基督教啲男仔係叫乖少少，然後佢就話啊咁去教會咁咪識下朋友咯。嗰個心諗下教會幾時變咗一個線下交友？唔係咁佢哋講得啱，但係調翻轉就係啲乖仔多數都唔會太靚仔同埋
太過有趣咯，即係睇你想要咩咯。三角㗎啦，即係我咁，我就真係冇喺教會識到人啦，係啊，因為我都有返教會，即係我覺得親身經歷啦，即係未必。唔係咁有啲人冇所謂嘅，可能真係揾唔到，但係只係我覺得嗰個目的性太強咯，除非佢咁啱佢又真係信呢一個宗教，然後順便去識人咯。係咁不如最後講下啦，因為其實我覺得除咗依家交友 App 之外咧，我都覺得最近有個幾有趣嘅發現，就係原來而家都有一啲叫做直播嘅交友 App 啦，即係點樣直播交友 App？原來係好多嘅都，即係其實玩過2個啦，咁我唔識晒啦，但係其實就係一啲喺個 App 上面就淨係即係有啲人你講叫直播主，就係喺度唱歌啦，同埋同你傾偈啦，咁而去同你建立一個虛擬嘅關係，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人，即係譬如你係直播嗰個人，然後我睇到你啲嘢，定係我好多個人可以睇到？即係嗱，我係一個玩家，其實我入到去之後咧，其實佢哋就會有好多唔同嘅 chat rooms，咁入邊有好多唔同嘅直播主，佢哋真係一個 paid job 嚟嘅，係啦，咁跟住佢哋就會主動嚟同你傾偈啦，跟住就會去叫你支持佢哋嘅一個可能佢嘅唱歌啊，或者係同佢傾偈啦咁樣，咁你就會 kind of 係俾錢佢，即係你當係佢哋叫打賞啦、送禮物啦，即係之前阿嬌個新聞嗰啲啦嚇。咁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咧都係嗰句咯，我覺得可能以前大家對於呢件事好似好會攞出嚟笑啊，或者覺得好似覺得哇使唔使啊，要俾錢人哋同你傾偈啊，俾錢人哋唱歌啊咁樣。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親身體驗過，我又覺得其實件事冇大家諗得咁核突咯。某程度屬於即係把聲好聽啦，大部分都把聲好聽，或者好識傾偈嘅都好難玩。係啦，揾嗰啲玩家其實同佢建立咗一個感情之後咧，佢真係會因為覺得佢即係某程度上佢哋工作都辛苦，即係你當佢哋 keep 住都要喺上面可能做直播，係啦，咁去到某個位，大家建立咗個感情之後咧，其實你都會覺得係有少少似支持佢嘅事業。Instead of 真係去好似即係好似好即係唔好咁難聽咁，好似要俾錢人哋唔知做啲咩咁樣，其實冇大家諗得咁 dirty 啦，只能夠講。咁我覺得都幾有趣，可以分享下俾觀眾睇。即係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再了解多啲嘅直播 app，我諗再分享啦。但係我想，因為我完全係冇接觸過呢樣嘢嘅，但係我只係覺得你啱啱用直播交友 app 呢樣嘢咧，其實我會覺得個 pay job 就有少少唔係真係交友咯，因為佢係為咗係啊。生意原來都有好多人咧，到最終真係同個直播主咧係一齊咗，係啦。同埋有啲咁嗱，講真嗰句，咁但係你 online 咁點啊？私底下約噶嘛？可以啊，咪但係正常咧，我聽佢哋講咧，佢哋係唔可以同嗰個玩家咧係建立太深厚嘅感情嘅，即係舉個例，佢 suppose 係唔可以同佢線下見面啦，亦都唔可以同佢哋做 video call， 因為嗰個好多直播 app 咧係淨係唔露樣，淨係出聲嘅啫。咁有啲可能露樣，但係嗰啲我冇玩過啦。咁其實佢哋都幾多 rules 嘅。咁但係我聽翻嚟係都有一啲玩家男女都好，其實佢哋真係唔一定係直播主噶嘛。即係例如我都試過係有啲即係香港嘅男仔 at 我，真係純粹想同我交友咯。甚至乎有啲直播主係一早已經講到明。其實係純粹想同我線下私底下去做一個了解同埋一個溝通，instead of 真係要我去支持佢哋打賞佢哋俾錢佢哋，咁所以我覺得都係有機會交到人，有機會嘅。但係當然啦，我覺得其實就我覺得件事複雜好多，即係你介乎喺即係因為始終佢哋係一個 paid job 嚟㗎嘛，咁所以你會分唔到究竟佢哋係真係真心啊，定係想要你啲錢啊？知佢哋嗰個模式其實最終點解佢哋賺到錢都係因為佢俾到個情緒價值嚟。係啊係啊係啊！即係傳統你真係講緊啱啱譬如 Tinder、Coffee Meets Bagel 呢啲，就真係大家有冇任何工作上嘅嘢，純粹單向或者唔係單係雙向地識朋友。咁但係啱啱講直播交友呢啲咧，就望落本身好似好單向，因為 pay job 咁樣噶嘛。咁但係佢就佢嗰個模式係多啲情緒價值，佢提供俾你咯。即係咁講，因為佢好願意會俾情緒價值你咯。咁所以點解啲人玩咪就係呢情緒價值？同埋佢其實亦都唔介意真係同你發展一段虛擬嘅男女朋友關係咯，因為佢係一個 job 嚟噶嘛。係即係大家個需求有啲唔同。但係我相信咧，人心始終肉做，到最終佢同你傾傾下，佢真係可能有機會同你撻着噶嘛。係咯，咁我諗分享到呢一度先啦。如果真係有人有興趣，再了解多呢個直播 app。問我啊，我課金，課埋金啦已經，我唔玩呢啲。係啦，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先啦。OK，拜拜。